大家好，我是 Danny 温力明，今天要教你们怎样用手机可以做到这三个特效。冇錯，呢、這個招式咧就叫做 jump cut 嘅。只要你學識咗 jump cut 嘅話，其實好多好多嘢咧都可以製造到出嚟嘅噃。所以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立即去到我手機啦！耶、yeah! ！當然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拍曬所有嘅片段出嚟啦，包括咧就係第一件衫同埋第二件衫嘅嗰個片段嘅。咁公仔咧嚇，你要不斷咁樣啊，就係 repeat 又 repeat 做同樣嘅動作，咁樣會至少下就唔會有出錯啦。然之後所有片咧放曬落呢個 app 裏邊，我用係 video clip 嘅。片头同埋片尾咧就一定冇用噶啦，所以咧就 delete 咗去，费事吓左头左势。咁开始要做嘅咧就系揾第一件衫啊，要变去第二件衫嘅连接位。揾到咗之后咧，就要去到第二件衫开头嘅接位啦。揾到咗啦噃，你就可以咧慢慢去 tune 去嗰个节奏啦。嗱，你要记住噃，要变嗰件衫咧一定要好快嘅，但系咧又唔可以太过假。因此下嗰、那个公仔就系最关键噶啦，公仔就要去到我身体啦，然之后要无端端唔见咗变成嗰件衫嘅颜色，因此所有嘅 jump cut 都要剪得好碎啊，跟住 export 出嚟就搞掂噶啦。为咗令到更加逼真，我就会令到佢好似 handheld 咁样加啲 time frame， 哎呀咁样就 sell 得非常之逼真啦，成果就嚟啦。第二个影片就是将我眼镜变出来啦，同样方法都要拍晒成个画面嘅，千祈唔好偷懒啊！跟住咧就放落手机啦噃。同样嘅技巧啦，就要揾嗰个连接位啊剪出嚟。至于多余嗰啲片段咧，就 delete 咗佢啦。要记住，节奏一定要好准噶噃，如果唔系嘅咧，就唔逼真噶啦。不断咁去试之后咧，成果就出嚟啦。你有第三个特效咯噃，嗱呢一个咧真系嘥我好多时间，因为咧我要啊推到咧呢个小叮当啊去到最啱同埋最靓嘅位置，所以咧吓我都试咗好多好多轮啊，真系。好啦，当你搞晒掂，你满意咗咯噃，就全部片咧掉晒落你嘅手机里边，识喐动嘅小叮当咧就变成你嘅底啦，然之后咯噃，手上攞住纸嗰个片咧吓就铺上去。跟住啊，喺 video clip 里边咧有一个 features 啊，就叫做 mask 嘅。咁样有四个唔同嘅选择啦，我又选咗第一个呢个功能嘅吓，就系啊将上层嘅片咧吓 mask 咗一半出嚟。咁样啊，其中一半咧就下层嗰个片啦，就有小叮当个片啦吓。跟住咧吓喺度咯噃，就要考大家嘅节奏同埋 sense 啦。嗱，你尽量咧吓就系啊要调整啊啱啱好，就系当你嘅手同嗰张纸咧一泼出嚟。小叮当就要在同一个位置飞出来，不会说太难的，不过只要你细心的话就可以做得到的了，然后成果就搞定了。是不是好过瘾呢？咁希望下呢个影片啊，可以帮助到你哋咧更加了解 jump cut， 然之后咧，你哋可以制造到呢啲咁样样咁过瘾嘅特效嘅。嗱，记住咧订阅啦、like 啦同埋 share， 咁可以令到呢个影片咧得更远同埋更加成长噶。我哋下个片再见啦，拜拜。